向朗提，下一站蓝田。Next station 藍田。要乘客落車，請所有乘客下車。Please exit from the train. 4
我哋應該係葵涌嗰條。下速50。呢度，因為呢度都未入隧道。我未入隧道。前面嗰條先係。前面80，前面80。OK OK。好 ，Let's go。Let's go。專屬葵涌。我哋係第一架。 Let's go，新鮮第一架。入咗咯。插咗入去。只係插咗喺隻 USB 度，因為條片。入咗中九龍隧道。邊個？指住不得惡臭，極醜我，極醜我。不得惡臭。必入熟車。好啊好啊好。大輪子夫人診所似㗎。大輪椅。唔係大腳趾咩？咩？嗰個電動輪椅啊！電動輪椅。輪椅。電動飛椅，飛得勁快。唔係賽車飛機杯。以時空唔係哦。時速。飛一個機杯上去就。以時速5公里。飛一個咩杯啊1公里。飛杯啫。0.5 km 嘅速度行。這就是前。都 OK 喎條隧道。 OK 嘅。OK OK。係舒緩到嘅，我覺得。呢條隧道嗰個好大有。但係點解中線係塞車？少你可以睇得出黐線嘅真係。佢好似話比龍山隧道短啲。啱啱睇到先。我唔知啊。其實好多 C Plus 車入嚟咯，好多 C Plus 車。不定 Q，我可唔可以錄晒成段足夠講先？係錄㗎，有行嘅係。中途爆咩唔得？呢個世界上有年代看顧住。我嗰個咧就2碼頭，我嘅呢個電話基本上係用5000毫咯，有相當於差咗5部電話嘅電落去，未出，拍乜都夠啦，終於出啦！你仲要插佢出嚟嘅，最仲出啦！的士大頭，的士大頭慢慢。最仲出啦！喂有，我的士好搞笑，好勁㗎。誒，好似後車係咩啊？出嚟打咗路，打咗路，打咗路。食緊燈啊！食緊燈，後車食緊燈啊！嚟之後唔記。食燈後車。有冇人聯絡到後車？哦。咩機啊？機，即係手機。技師。差唔多出啦，差唔多出啦。差唔多中場。好快啦！我真係好快啊！好快啊！好快啊！快！我真係超咁快嘅咩？超快的快出啦！我哋出嚟！好快的快。我呢個位係4分鐘4位，你手機。遮住咗，遮住咗。這就是快線，快速的快線，超快的，玩俾油喎，好快真係，快線，我真係好快喎！可以俾油啦已經。而家3分鐘到。4分鐘，3分好快。出啦！入葵涌。好啦，我數3、葵涌我1，哦，出啦 ！Let's go。出你老闆！快，真係好快。我出隧道就算。邊條線 OK 喎，OK OK。 OK 喎 OK 喎。 ，good 㗎，good 㗎。要9 S 走路。死啊！偏走咗，會偷啊？這就是前真係快啊！這就是前 PK。其實可以 cut 機嘅啦，未得，到突破先出埋嗰位先長位先，到公來口先得到。中出埋佢先。哇！西隧嚴重塞車喎。哇！好 low 關我哋咩事？normal 啊，3分啊。西隧塞車關我哋10七。係咯，關我哋咩事？佢哋嗰度塞啫嘛，我哋可以慢慢飛過去。點飛過去？好，最後先好先，得。用輪椅嗰種最後時間嚟，係開俾油啦，得食葱啦，一定 cut。 good 㗎，good 㗎。good 㗎，好停止啊！
站係鹹濕街。The next stop 係T Hub Street。 Hampshire Street，現在是韓師街，鹹濕街。哇！個車牌啱啱。我拉臭臭啊！你咪先。雪不不啊係。立半門，佢個車牌咩衫？立半門啊你3463啊，唔係呢個。立邦邦點算？唔係啊，老大人哋叫老人，跳住拉晒個 ETA 唔撈咯。ETA 出錯，鹹濕街前往大輪 ETA 罷工嘅。罷工㗎 ETA 罷工啊！仲話1分鐘到荃灣西站。荃灣係對咯喎。咁有冇人睇下後邊啊？睇晒後邊有冇後車跟上嚟？冇啊冇啊！跟甩咗啊！大咯好嘢好嘢！佢喺觀塘嗰邊已經甩咗咯，已經。後車死咗啊！後車 cut 錯線啊！全部打晒飛機。啊？咩行錯咯？行錯咯！落錯南橋啊！落咗南橋啊！行錯路啊！恭喜晒啊！恭喜你偉倫南田中國光。我住南面嘅，歡迎33X 惠林。喂，佢真係轉咗藍田啊！好啊，正啊！喂，直接車我翻屋企，好啊！佢轉咗南田。有料啊！去咗南田，你哋去南田港度。你等我計一計佢點搞嘅先。點轉嘅問題？冇話先好叻啊！哇！車手勁啊，行錯去南田啊！啊！即係咩？我仔翻到屋企，我咪見到佢。269青衣圍攻事件2.0嘅變藍田圍攻啦！呢個喪家好快喎，後車。後車翻嚟。後車翻嚟，後車翻嚟。啊！食屎後精！食屎啦！天咁快到呢度。食屎啦！日臭腳啦！去呢間鋪頭睇下啦！喂，去呢間鋪頭睇下啦！屌！叫你老味！屌嗱，阿媽以為你係大輪魚。冇錯，整住保持絕對安靜嘅，唔該。冇錯。下一站係大輪椅診所。大輪椅啊！架後車咪會平排？下一站係而家後車平排咯。後車喺後面添。下一站係大輪椅。你千祈唔好後車平排啊！千祈唔好後車平排。荃灣大亂鬥啊！依家。冇錯，聽大輪椅啊，聽大輪椅。我係熟劇大輪椅。免費送唔係免費送一個殘疾人士專車啊！132個。 505條柒頭會扭反港。黐緊。啲人唔大家有冇話可以大住？大輪椅。我行車有得撳我哋。殘疾人士專車啊！我哋成車都係輪椅位。係成座診所。我邊個？咁即係你咯，你啊！光華診所。邊度放屁啊？香港要贏，劉江。下一站係冇錯，下一站係大輪椅城醫院。冇錯，下一站。聽住。大腳。唔好叫添啊！唔轉，喂唔轉。大輪椅。The next stop is wheelchair volunteer。聽住。大輪椅。獻醜。喂，後車你有冇機會上平排啊？平排喎，我想咁樣。打飛機。我頂。大腳趾。我知，佢食瓜。大手指。會唔會有你嗰個上次咁樣嘅咩？我馬上停啊！同埋樓下嗰位乘客你都冷靜。落少少就到啦，好
卡路表示我人生未試過有幾次喐咪喎。收你安靜，開始嗌救安靜啲啊，唔好叫。到總站慢慢嗌得啦。招佢喎。卡佬開始嗌救命。佢話我忍咗你成程啊！到時咧，我即刻擠個精個卡佬由朝早已經開始火火。而家想去冷靜下啦，不如。下層個會都俾人。邊個叮啊？我錯。想去冷靜下，想去瞓陣先。嗱，有人 po 上去。嚇？你鋪咩啊？試下快啊！唔係個高個我下邊。我聽冇聲。大叔喎。我仲記得我上次坐住個12.8米嘅女㗎，我坐住部服好似呢度嘅，俾人炒咗的士路之後，得翻半條。大屎片出咗，大屎片，賴屎片出咗，大屎片啊！不如將個站區呢度勁凍仲賓館真係飽啊！你喺 Facebook send 俾我。好。我陣間 post 要唔要上去冷靜下？總站啊，我自己。你當總站啊？我唔係應承下咯。啊呢間咪嗰個咩信耶穌得水牛嗰間嘢咯？呢度咪呢間嘢咪係咯？永山啊！信耶穌得水牛嗰間嘢就喺呢度啊！我考究過㗎啦。永山。水牛啊！水牛啊！係啊，你我從前中意水啊嗱。你信水牛？喂！邊個亂講嘢？邊個亂講？尊重啲耶穌啦！可唔可以尊重神啊？唔該。No。喂，有人侮辱耶穌。你係咪有翻教會嘅？你問神父借個十字架推過？豬都夾恭喜晒！你嗰間天主教定係基督教？啊得我天主教一齊搞，反正都係信耶穌自己嘅。開咪。信耶穌得永生。依家咪信耶穌得水牛嗰間嘢咯，考究過就係嗰陣時佢甩咗兩下嘢俾人影，又瘋傳，就係呢間嘢。我考究過啦，真嘅就係呢度，巴士上。呢個就係現址。完全冇食。我唔睇7個鐘線頭冇食過嘢。7個鐘頭冇食飯。上一張。你又玩咩？唔該通知下一站入房。白頭咩？白頭2.0啊！你當呢個白頭你當呢個巴士白頭啊？呢度咪白頭？波波呢度咪 M 車喎呢度。我條片究竟要放邊度？放 YouTube 定放 Pornhub 啊？我 post 啊，拜拜。我要成為第一個進軍 Pornhub 嘅。Yes！大家攞行記唔好攞到咁亂啊嚇！我等呢個完成。我唔係，我驚死機喎。攞行喂，你咁樣。你落車再掹啦，你落車再掹都唔遲。唔係我 I G 分享佢。我覺得依家掹係會熄個燈。攞行記逼死你。知啊呢個。喂，我知。4酒吧。今朝咁亂啊！全部人逼晒入去啊！慢慢嚟。排隊，逐個嚟。先入去。係，唔好好似今朝嗰班咁亂啊！最重要咩？俾錢牌。都太亂。此處不得淫叫或惡臭，多謝合作。Stinky or 13分鐘。 1903。1個鐘頭0個鐘。都係42ML4喎，42ML4。好咯，無咁惡臭。係咯，好 no。本車有咩特別啊？羅木。有咩特別？唔夠突，我知好突，但係唔夠突。我知你想影第次。除非部歐4做33的士啊。後車跟人。你成日咪翻平田？又唔會。成日咪發音？係。係咩啊？隔離。啊，隔離。隔離又係。係啊。
哇！到啦！前排落動物園去一陣，喂，人才。前排落先，最前先。等等，一個零，一個先，電話有電話，一個嚟。換佢走，換佢走。我都退啊！一個嚟。我見得得死咗啊！啊！